唔知你屋企有冇老人家或者小朋友呢？老人家啲手機會唔會又唔啱用呢？太慢定係太窒啊？又或者小朋友扭緊想要部靚啲嘅電話，但係又唔想買部咁貴嘅俾佢，驚佢跌爛呢？呢一部啱晒你啦！圖多多我哋新翻嘅5G 手機，魅族嘅手機呢一隻，大家一齊望下，儲存量有256 GB 啦，然之後仲有 Android 14嘅版本啦。解像度有2780×1264，超高清嘅解像度，6.78寸嘅螢幕，啱啱好係一個手掌嘅大細。當有埋 Google 系統 Play Store 嗰啲，全部都已經有齊晒啦。另外咧，俾小朋友嚟打下機啊，都絕對冇問題啊！而家我哋呢一部機嘅價錢都只係1000蚊，係啦，老人家同小朋友嘅首選。如果你都需要買呢部手機嘅話，記住快啲嚟我哋深水埗總店，我哋數量只有得40部，賣完即止。記住係1000蚊呢一個優惠價。